嗱，依家咧我哋嚟到呢個4代住宅華發打造嘅一個項目啊，喺咧珠海梅溪水庫呢邊，樓下咧就係我哋負一嘅一個花園，同埋2樓嘅空中花園啦。可以見到佢啲佈局咧非常之靚噶，見到對面嗰邊樓咧全部係錯層嘅陽台，依家咧係最興嘅呢個啦。咁咧依家入到嚟呢度咧，雙層嘅隔音玻璃同埋3米嘅一個挑空啊，即係層高。呢度咧就有一個大圓台，坐10人食飯冇問題嘅。我最中意咧就係呢種廚房啦，啊，洗菜切菜同埋呢個煮嘢咧完全係分開嘅。呢邊咧仲有一個細陽台。咁咧呢邊咧就有一個房間啦，加埋呢個智能馬桶係標配嚟嘅，交樓就會有噶啦。咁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入戶嘅地方啊。呢度咧會有一個套間嘅嗱，鏡頭俾一俾睇下。呢度咧呢一戶咧可以望到我哋香山湖公園嘅，非常之靚仔。咁咧呢度有一個房間，停止先，等陣。嗱，依家咧我哋嚟到主人房，呢個衣帽間非常之大，可以見到空間。咁咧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同埋呢個浴缸啦。可以望到香山湖公園嘅。呢度咧係我哋休息嘅一個小陽台啦。過到嚟呢個主人房270度嘅一個採光落地玻璃雙層隔音嘅，望到小區花園。呢邊咧望過去咧就係香山湖公園啦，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咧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扣1咧攞資料，扣2咧預約睇樓。